節係異教節日？唔係啩？大家好，我係貓田。今日係2025年12月22號，咁都就嚟聖誕節啦。但係我本人呢，就多年嚟我都好少慶祝聖誕節嘅。點解呢？因為我覺得第一啦，聖經冇講話耶穌係12月25號出世，而且另外一方面，耶穌出世都好似係唔會係冬天喎，似乎因為有牧羊人嘅時間最多都係春天啦或者夏天啦咁。喺我嘅教會嚟講，唔慶祝聖誕節嘅都係少數嘅，但係我都知道好似我一樣有一啲基督徒呢係唔慶祝聖誕節嘅，可能覺得聖誕節太過商業化啦，又或者可能佢哋會聽到一啲講法，話聖誕節呢有好多崇拜偶像嘅異教傳統喺裏面。咁今日我就想講一講呢一個話題。大家慶祝聖誕節其實都係一個教會嘅傳統，而我哋可能想知多一啲關於呢一個傳統嘅來源，同我哋出邊聽到嘅講法有邊啲係真，有邊啲係假。首先講下聖誕節嘅日子啦，就定咗去12月25號嘅。點解係12月25號啊？我哋就成日都發覺做冬同埋聖誕節都好近嘅。琴日做完冬啦，咁過幾日就聖誕節啦。估唔到呢一樣嘢，俾我揾下，原來真係有根有據嘅喎。似乎就係羅馬人喺嗰陣時真係25號慶祝冬至嘅喎，而慶祝春分呢，就係3月25號啦。因為佢哋嗰陣時個日曆又同我哋爭少少，發展咗落去，好似就話有啲地方呢，其實呢就係1月6號慶祝聖誕節嘅。有人而家呢就會話啦，12月25號就其實係羅馬人慶祝佢哋一個太陽神 Sol Invictus 嘅日子嚟嘅，而君士坦丁大帝呢，亦都係呢一個 Sol Invictus 嘅行列 fans 嚟，就將呢一個耶穌誕生嘅日子同呢個太陽神嘅日子掛鈎一齊慶祝啦。呢一樣嘢呢，亦都唔係冇根據嘅，因為我哋可以自己有時間再睇一睇佢轉化成為基督徒嘅過程。不過呢個話題呢就比較複雜啲，第時先再講啦。另外一樣嘢就係喺君士坦丁大帝之前呢，即係耶穌在世嗰一段時間呢，其實羅馬人呢已經慶祝緊一個叫龍神節 Saturnalia 噶啦。咁呢個龍神節就係12月嘅25號之前慶祝嘅，即係17號啊，去到23號啊咁樣樣。咁唔同嘅年代呢都有唔同嘅日子。喺呢個節日裏面，亦都會有一啲開 party 啊、交換禮物嘅習俗啦。咁有一個特別啲嘅特色呢，就係喺嗰個龍神節，主人會同埋奴隸調換身份嘅喎。主人係會服侍奴隸嘅，咁呢一個奴隸呢，亦都可以鬧下主人咁樣樣。所以呢，呢一個龍神節呢，亦都可能會令人哋呢同呢一個聖誕節嘅拉埋嚟講嘅。其實有啲問題，我哋可以問一問 AI 嘅。當然啦，我哋首選嘅 AI 梗係 Logos 啦，因為佢至少係喺基督教呢個 context 裏面去問一啲關乎宗教嘅問題啊嘛。我哋呢度就喺搜索嗰度打聖誕節是否有一個異教來源呢？跟住我哋就撳呢個搜索全部啦，睇下佢點答喎。佢都要搜查一啲書籍嘅，有一個答案。根據大衛鮑森嘅研究，聖誕節確實有明顯嘅異教根源喎。講返呢度太陽神嘅生日啦，然之後呢，教皇嘅策略呢，就係唔阻止呢一啲異教嘅傳統嘅，而係將佢受洗就變成一個節日。下邊呢嗰度就 call 咗佢大衛鮑森呢一本書啦，探索耶穌7大奇事。然之後後面呢就話呢，基督嘅彌撒呢就變咗 Christmas 啦，咁就係聖誕節嘅英文喎。太陽神生日呢一個節日呢，就必須慶祝醫治復活嘅兒子，所以參加彌撒。呢本書呢啲呢就有 log 嘅，所以即係話呢，想睇呢就俾錢啦。不過佢依個答案基於一本書呢，我就會覺得有啲奇怪啦。
我哋用 AI 嗰陣時都要小心。如果係單一來源呢，我哋就要再諗一諗啦。有啲奇怪喎。咁下邊嗰啲嘢呢，都唔淨止係關於聖誕節啦，就關乎於異教，即係我哋所講 pagan 嘅習俗喎。好，聖誕節來自英文基督彌撒，日子好可能呢就確定於4世紀中後期。而嗱，呢度講嗰一日呢，就相當於公曆嘅1月7號喎。嗱，有啲地方嘅聖誕節真係1月7號嘅，咁就係點解會出簡體嘅呢？嗱，嗰邊嗰啲嘢呢就好似唔係好關事啦。我哋即管睇一睇呢度嘅聖誕節呢個詞典嘅解釋，就會話呢，聖誕節開始呢，本身作為節日出現呢，就9世紀就查理曼大帝聖誕節加冕。咁後面嘅聖經敘述呢，就係講緊聖經講耶穌出世嘅事情嘅。特別呢，佢又提咗一個雅各福音書，就係嘗試將路加同埋馬太嘅版本呢混雜埋一齊啦。另外啦，聖誕現象啦、聖誕老人啦、聖誕樹啦，就起源於現代嘅早期嘅，或者甚至於呢19世紀嘅。咁我哋呢就可以嘗試再喺呢一個研經助理嗰度呢，就繼續問關於聖誕節嘅問題啦。好啦，我哋亦就可以喺呢度呢繼續問佢問題啦。譬如佢又特別有講長青樹啊、螢火啊同埋耶路木呢。咁耶路木係乜嘢呢？我哋就可以喺呢度問佢啦。即係佢自己就揾唔到呢個書籍佢講呢樣嘢，但係根據佢其他嘅認知咧，一般嘅知識呢，佢就有一個答案。但係邊度有人有一般知識關乎於耶路木係乜嘢呢？而冬至嘅其中一個元素，佢就係話燒嗰個耶路木，就係代表你喺嗰個冬至之後呢，就太陽重生啦。再問一問佢啦。耶路木同埋太陽神節有冇關係？咁佢又係根據一般嘅知識呢，耶路木呢就同太陽神節。呢度佢講緊唔係 Sol Invictus 嗰個節日喎，講緊 Saturnalia 喎，太陽神崇拜中心啊。太陽神節就唔係 Saturnalia 係龍神節嚟嘅，佢會唔會嗰啲一般知識都搞亂咗少少呢？不過佢中間呢又會講翻呢個12月25號嘅 Sol Invictus 嗰個關係嘅。好啦，我哋又問多佢一個問題先。但係後邊有講，其實呢一個耶魯節係 Scandinavia 嘅北歐嘅節日，又同羅馬有咩關係呢？Scandinavia 嘅耶魯節同羅馬嘅龍神節都係嗰啲嘢嚟嘅啫，燒嗰嚿木咧就代表太陽嘅重生啦。佢似乎都開始有少少混亂啦。咁我哋再問佢啦，長青樹同耶魯木係咪同時會喺太陽神節出現呢？因為佢係頭先講噶嘛。係啦，咁佢會話長青樹同耶路木咧，都會喺太陽神節嗰度出現嘅。人呢就斬咗呢一種稱為耶路木嘅大樹，就將佢燃燒，然之後咧就使用長青樹咧，就係慶祝太陽神嘅生日。咁各有佢扮演象徵嘅角色，即係長青樹就代表重生啦、生命力啦。耶路木咧就係幫助太陽克服冬季黑暗嘅魔法行為喎。哇，好大件事啊！有冇其他嘅現代學者去支持呢個大衛鮑森嘅講法咧？係，佢話有喎，現代學者喎。
不過現代亦都係19世紀Joseph Thomson 嘅呢一篇唔知講道定係文章。早期嘅教會尼安特都靈主教馬克西姆斯，或者係嗰個 Maximus， 我都有聽講過，不過佢好似唔係講緊呢樣嘢嘅喎。我哋撳下佢 call 嗰段文章係講乜嘢？我哋睇到啦，呢一段文章呢，似乎就係呢位 Joseph Thomson 所寫嘅一篇講道定係文章。咁佢 call 又 call 咗唔同人講嘅嘢喎，似乎佢嘅結論呢，就係呢聖誕節就係一個龍神節嘅延續。咁聖誕節係龍神節之後呢，主要就係佢呢，就想將呢一個異教嘅節日同埋呢一個教會嘅節日呢分開啲。咁呢，似乎慶祝呢個節日呢，就係因為太多異教徒慶祝呢個龍神節嘅原因。嗱，呢度 Maximus 所講嘅嘢啦，我哋開返個 highlighter 先。咁我哋就可以將呢一段就 highlight 咗，就變成呢個 Joseph Thomson 所講嘅重點之一啦。25號呢，就應該係同個冬至係有啲吻合嘅。呢度又講啦，呢個龍神節嗰度，主人呢就會服侍返啲奴隸嘅。佢再之前就講啦，4世紀先至有12月25號慶祝聖誕節嘅呢個傳統嘅，之前就冇嘅。首先呢，使徒就冇慶祝啦，咁連我哋最早期教會嘅 Church Fathers 呢都冇提過嘅。哇，跟住佢提咗好多人啊，有 Clement of Rome 啊、Lightfoot 啊、Isaac Newton 啊咁。我最鍾意做乜嘢呢？就係用英文問多次啦。Does Christmas have a pagan origin？ 又睇下佢點答喎。正常嚟講，應該中文問嘅問題同英文問嘅問題個答案都應該一致㗎啦，係咪？但係佢呢度唔係喎，佢話 The question of Christmas pagan origins remains contested 喎。嗱，佢嗰個答案呢個內容呢就豐富好多啦。佢而家就話啦，10月25號係一個異教嘅節慶呢個講法呢，就似乎唔係好有證據支持啦。因為最早慶祝聖誕節就喺3世紀末啦，亦都完全同呢個異教嘅慶祝呢就冇乜關係。可能有一啲習俗就同以前嘅異教有少少關係咁啦，即係裝飾啊嗰啲咁樣嘅細節。英文嘅答案同中文嘅答案有咁大嘅差別呢，我哋就睇到啦。你用英文問佢呢，佢揾嘅資料呢就會多好多。呢度後邊 call 咗呢本 God Questions 呢，其實我呢時常都睇嘅，因為佢係可以好淺白咁呢，就講返我哋基督徒有陣時有嘅問題。譬如而家就問緊聖誕節係咪有一個 pagan 嘅 origin 呢？佢呢個答案其實呢就 call 咗3本書嘅，除咗 God Questions 之外呢，都有2本書，而全部嘅書呢其實都比較近期啲。但係我哋睇到啦，第1本同埋第2本呢，我都冇買到，所以我就睇唔到咩內容啦。反而 God Questions 呢，我擁有嘅，所以我就可以撳佢落去睇下佢講乜嘢喎。即係話呢，其實呢，佢本來嘅意思呢，就唔係太過緊要，因為其實去到而家呢，我哋慶祝乜嘢先至係最重要喎。咁你成日慶祝聖誕，你就梗係唔好似一個唔信嘅人咁樣去慶祝啦，係咪？但係如果你係喺教會裏面慶祝嘅話，係完全冇問題嘅喎。係啦，
咁所以係唔係有一個異教嘅起源呢？比起我哋而家點樣去慶祝聖誕呢，就反而冇咁緊要。呢一個都係比較重要嘅論點嚟嘅。其實講緊聖誕節係咪有一個異教嘅起源，似乎就唔係好肯定啦。因為其實冬至都唔係12月25號，個龍神節又唔係12月25號。頭先就成日講 Sol Invictus， 我哋喺呢度就再問多次啦。聖誕節係咪有呢個 Sol Invictus 節日嘅起源㗎？咁喺英文佢而家答呢，都係唔係好肯定嘅，就係話兩方面都有咁樣講，但係其實呢個答案呢，都唔可以直接回答嘅。睇完晒，似乎就係話其實基督徒有佢自己嘅計法，但係亦都無可否認呢一個 Sol Invictus 同埋呢一個龍神節喺佢哋進行慶祝嗰個動作嗰陣，或多或少都有影響到聖誕節嘅。唉，呢啲書我全部都冇。God Questions 呢度講啦，就係基督教慶祝聖誕，就係另異教徒就唔慶祝龍神節同埋太陽神節。我喺呢一方面嘅書的確係比較少嘅。所謂計出嚟，其實係要點樣計呢？呢度咧，首先就係佢哋認為咧，3月25號咧就係耶穌被釘十字架嗰個日子啦。咁第二樣嘢，佢哋就覺得一啲重要嘅人咧，例如摩西咧，生同死咧都係同一日嘅。咁係咪即係話耶穌就喺3月25號出世呢？咁我哋都知道啦，聖誕節就根本就唔係3月25號啦。點解呢？就係因為咧，耶穌就唔係普通人，而係聖靈感人嘅。咁所以咧，就要計聖靈感人嗰一日。而3月25號就係聖靈感人嗰一日咯。咁瑪利亞就懷胎9月，咁所以咧，耶穌就會喺12月25號出世啦。最後我哋再問啦，基督徒慶祝聖誕節會唔會早過慶祝太陽神節呢？佢最直接嘅答案就係唔係嘅，因為慶祝太陽神節呢係喺3世紀開始，但係最早慶祝聖誕節呢，其實就係幾十年之後，所以可以話慶祝聖誕節就喺有太陽神節之後嘅。但係另外一方面嚟講，計算聖誕節呢個講法呢，就喺有太陽神節之先，亦都冇受到因為有太陽神節或者龍神節嘅影響，而係獨立咁計算出嚟嘅。所以話基督徒喺12月25號慶祝耶穌誕生呢件事本身就唔受異教嘅節日影響，但係因為係計出嚟同異教嘅節日太過相近啦，咁用呢一樣嘢去令到啱啱相信嘅教徒唔慶祝異教嘅節日，而慶祝一個基督教嘅節日，都係一件美事啊！好啦，我哋有咁多資訊，咁我哋嘅結論係乜嘢呢？第一，教會嘅傳統呢就會慶祝聖誕節嘅，咁我哋會話傳統呢就好似就順理成章咁，但係我哋知道其實聖經冇講嘅，咁而且呢，呢個傳統嘅話呢，其實亦都唔係最古老嘅傳統，因為我哋知道使徒或者早期受逼迫嘅信徒呢，其實係冇慶祝嘅。就算係我哋嘅 Church Fathers 喺度計算呢個耶穌誕生嘅日子嗰陣時呢，都冇諗住慶祝嘅。而呢個計算方法呢，傳統加傳統，就好似我哋就根本唔明白點解有啲人可以出世嘅日同埋死嗰日係要同一日呢？咁但係我哋慶幸嘅就係話呢，呢個聖誕節呢，唔係來自一啲羅馬嘅異教嘅節日，唔會話佢嘅來源呢係因為有冬至啊、龍神節啊或者太陽神節啊呢啲咁嘅事情。不過呢，
佢哋咧亦都確實係同呢幾個節日咧係好接近嘅。咁所以咧，我哋就用慶祝呢個節日咧，而令到新信嘅基督徒咧唔慶祝一啲異教嘅節日啦。所以簡單啲講，慶祝聖誕節係完全冇問題嘅。咁但係我哋亦都要思想翻一下，我哋嘅早期嘅教徒係受呢啲文化嘅影響，而我哋而家咧亦都受到好多其他嘅文化影響喎。就例如聖誕節已經高度咁樣去商業化啦，咁我哋慶祝聖誕嗰陣時，係咪應該要聚焦耶穌，而唔係去好似出邊嘅人咁樣慶祝呢？好啦，我哋今日咧就傾到呢度，下次我哋再見。